「
成，做上個 RTHK 只想放快步。喺呢6年入邊，我哋受過好多老師嘅教導，亦都認識咗唔同嘅同學。而我哋中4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入咗鄺 Sir 口中嘅 so-called 挑戰班。為咗幾個月後 DSE， 我哋奮鬥咗幾年時間。雖然大家將來嘅目標同埋出路都會唔一樣，但係同良師益友相處嘅時間，一定可以成為我哋邁向未來嘅動力。我哋今屆亦都係最後一屆喺藍田舊校讀過書嘅成員仔。可能以後學校唔會再有人喺藍田舊校，但我相信聖言無論係喺藍田定係喺彩雲，佢都會存在喺我哋嘅心入邊。離別在即，我哋好多説話想同大家分享，但係千言萬語都希望用以下呢一首歌嚟到表達我哋對聖言嘅謝意。